母鸡要我杀鸡要来火。喂，你當我死嘅係嘛？你同我老婆仔喺度做乜嘢啊？我告過你啊，矮冬瓜，仲想搶我老婆仔，食屎啦你！哎呀，激死我啦，真係！哈啦啦啦啦，我錯啦！你同我食啲狗糧降火。唉，我馬上等我咁貴靚仔，唯一的缺點就是後火咗啲，俾佢食先啦。你睇下佢個衰樣。你哋 Pet 真係冇旅行噶喎。係啊，佢最近都喺度食呢個着現新品風乾狗糧，鴨肉單一肉源又低敏又清火，零肉粉搭配10種果蔬有豐富嘅營養，採取低溫風乾工藝，有效咁鎖住原生營養，口感酥脆粒粒分明，唔使擔心狗仔嘅消化問題，係一款非常適合夏天嘅狗糧，仲可以預防同埋改善旅行嘅問題。姐，我覺得呢個都啱你食啊，點啊？知啦咪咁長氣啦！喂，停車！姐，你睇下佢啊，我都冇眼睇啊，真係。